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阿 Boy。今日咧，阿 Boy 帶大家睇咧，就係珀麗灣6期，我哋叫海角嘅。咁一個係珀麗灣最珍貴、最稀有嘅單位之一。咁沒有其他嘅啦，基本上成個6期咧係得3間呢隻複式單位嘅啫。咁係極之珍貴。咁呢個單位咧本身咧，其實6期咧主打就係低密度啦。咁單位咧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已經係感覺到個樓底係特別高少少嘅啦，比普通分層嘅單位咧，空間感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樓上咧就係我哋嘅睡眠區啦，主人房同埋睡房嘅分隔啦。樓下就係我哋嘅客飯廳啦。咁樓上2樓咧都仲有一個偏廳嘅，咁動靜分明啦。咁就好明確嘅分區嚟嘅呢個。咁成個單位咧一入到嚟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主要都係成個大落地玻璃啦，有一個長露台。咁呢個長露台咧，比起其他普通嘅分層單位咧，係大好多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呢一邊咧都會有一個平台嘅。咁一陣間我哋會影一影俾大家睇。入到單位咧，最震撼我嘅咧就係基本上成個客飯廳咧，一望就係成條青馬橋嘅景觀啦，一覽無遺。咁行上去天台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私人空間啦。咁我哋嘅空中花園啦，無論私人派對啦、party 啦、BBQ 啦。夜晚飲杯酒喺度享受一個類似獨立屋嘅生活咧，都係十分之好嘅呢個單位。基本上咧，成個珀麗灣我諗幾年內都唔會有一個呢啲單位放出市面上。6期咧其實都有佢嘅專屬會所嘅，咁有一個休閒嘅空間啦，咁可以喺度嘆杯咖啡、睇下書。咁另外咧都配置咗一個室外嘅泳池。睇完會所咧，我哋再睇一睇我哋嘅物業資料。一入到單位咧，業主就做咗一系列嘅鞋櫃啦，咁應該放到20-30對都絕對冇問題。客飯廳超寬闊啊，基本上你擺一張幾大嘅梳化、餐台都絕對冇問題。幸我咧真係呢個客飯廳，飽覽晒成個由羅亞方舟啦，去到青馬大橋，以至最遠咧，其實可以去到汀九橋嗰邊都望到。一出咧就係個平台啦，咁平台基本上咧係我哋個燒烤區嚟嘅。咁前業主咧，其實都買咗啲燒烤爐喺度，同埋一啲儲物櫃，咁作一個好好嘅戶外空間，開 party 啊、燒嘢食啊，一流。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型嘅設計，咁蒸焗爐、微波爐、焗爐都有晒㗎啦。咁電磁爐啦，同埋明火煮食爐都會有嘅。再入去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個工人房，咁亦都會有個浴室。地下呢層咧，其實都有間有間睡房嘅。咁如果家入邊咧有老人家就啱晒啦，咁就唔使行樓梯。咁另外咧，景觀上咧都係望翻羅亞方舟啦，去到青馬橋嘅。地下都有個客廁。上到嚟樓梯咧，其實都會有我哋個偏廳喺度嘅，咁採光度都係好足夠。主人套房咧就享有呢個角窗嘅設計，令到間屋咧間房咧都係好通透。
景觀真係冇得頂呢個。衣帽間咧就應該係呢個景觀爭少少咧，所以業主就攞咗佢嚟做一個衣帽間。兩邊嘅大衣櫃咧都足夠一啲鍾意買衫嘅男士女士啊。衣帽間入邊都仲有個浴室嘅。睇完入邊單位嘅面積介紹咧，咁我哋就當然上埋我哋個天台啦。其實咧，依家喺出面咧已經好難揾到咁大嘅私人戶外空間。夏天咧，其實可以開下個充氣泳池啦，俾小朋友啦，或者俾寵物喺度玩下啦。如果中意開 party 啊、BBQ 啊、飲杯嘢 chill 下嘅話咧，吹下呢個海風咧，呢個單位就真係好啱你。成個屋苑咧，淨係得3個單位咧係有呢個天台特色戶啦。如果普通單位嘅話咧，阿威都可以隨時揾個單位俾你租。但係呢啲單位咧，往往可能要隔2-3年咧，租客搬出咗先會流通喺市面。呢個天台咧，我覺得簡直就係一個私人會所。如果你星期6日揾埋啲3、5知己上嚟 BBQ 飲杯嘢，真係好正。另外咧，6期其實對面咧就已經同我哋嘅巴士總站出翻去葵芳、青衣、中環啊，啲車都係經呢度，所以都係一個好方便嘅期數。對於呢個單位，大家睇完又覺得點呢？珀麗灣咧6期咧，如果有單位放租嘅咧，有機會都係啲分層單位啦。咁地花同天台呢啲特色單位、複式單位咧就比較少嘅。咁如果你都住厭咗我哋珀麗灣嗰啲分層單位，而想轉換一下環境啊，想更多私人空間、私人地方嘅話咧，不妨嚟睇下。呢個係鎖匙盤嚟嘅。咁我哋都有鎖匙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嚟睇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